125寶一粒啊！哇！你睇近啊，靚姐去係嗰啲老嘅散寶，水鬼佢仲長或者仲老啲嘅。哇！估下到，係啲老講啦，係啲。係幾講？哇！一125寶一粒啊！哇！有乜用㗎？改換褪色啊！哦，你10個面最好嘅㗎。有啲新有啲舊嘅。點講咧？唔係個面咧，個面咧就冇滲嘅，個底就滲啲。佢出咁油，要挖開先得。誒，個底就出晒油啊！喂，你留意下，你過嚟，你都未影到重點嗱。如果有時間個槓會點咧？你哋唔哋啊？喺度嘛？個槓都發炎，借啲鹽爽啊，走出嚟啊！你喺度未啊？你要咗時間耐咧，隻槓就好啦。你睇我出晒鹽爽喺度啊！係啊，及下我好好奇啊，槓有咩？不過轉頭擲住我好好奇。哇，係靚啦！你睇啦，哇，兩顆，你做唔到假㗎，你醃得有時間你先出到鹽爽，你睇到未？睇到環幾講一齊你要埋佢啦，係幾講又靚應該，又得係，這樣，即係你平時啊，即係有啲感冒咧，支支陣啊，攞嚟沖水飲啊，又或者咧有咳啊冇錯驅寒，好，成功，身體健康，祝你連勝10子，掂個碌嘢。好運當後，一唱歌等阿姨請我上到寫直播間，益大家，炸俾大家。